各位朋友、弟兄姊妹平安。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嘅講題係咧憂慮，點樣可以戰勝憂慮，化憂為益。我哋要知道咧，基督徒嘅喜樂啊，唔係依賴呢個外在嘅環境、外在嘅因素。我哋同呢個世界嘅膚淺啊、空洞啊、現世嘅喜樂咧係唔同嘅。我哋嘅喜樂咧係靈魂嘅深切、豐盛同埋永恆嘅喜樂。我哋嘅喜樂咧係一持久嘅態度同埋內心嘅傾向。我哋有喜樂咧，因為咧有聖靈嘅內住喺我哋裏邊咧產生聖靈嘅果子。我哋有喜樂，因為我哋已經知道咧，我哋已經得救啦。我哋咧係有永恆嘅福樂，我哋成為神嘅兒女，我哋嘅罪得赦免，我哋因信稱義，我哋有光榮榮耀嘅新生命。憂慮咧係一個掃興者佢專門咧研究最壞嘅情況，但係基督徒咧應該為好多事情咧而喜樂嘅。我哋嘅前途咧係無限嘅光輝，神已經把我哋從最壞嘅境況中咧係拯救出來。最壞嘅境況咧就係要去地獄啊，去永恆嘅地獄啊！即使發生咗什麼可怕嘅事情神咧係會用佢咧係為咗我哋嘅永恆福祉咧係使我哋得益㗎我哋所有嘅憂慮啊，此生嘅艱辛困惑啊、勞苦愁煩啊，只係暫時嘅啫好快咧就會過去噶啦。有一日咧，佢永遠咧係成為過去噶啦。取而代之嘅咧就係永恆嘅榮耀，極重無比永恆嘅榮耀咧係正係等待着我們嘅感謝讚美神阿門。哥林多後書4章17節講：我們這短暫而輕微的苦楚，要為我們成就極重無比永遠的榮耀。感謝神。好，今日分享到此為止，下次再見，拜拜。